日想試整下湯種牛奶方包，呢處500g 高筋麵粉、9g 鹽、10g 糖、7g 乾酵母，另外需要呢 200g 嘅牛奶、1隻雞蛋白同埋1隻雞蛋。咁首先搞咗個湯種先，湯種嘅成分呢就係 50g 嘅高筋麵粉，另外 250g 水。將啲水同埋啲麵粉呢擺落個 pan 度，就首先就撈勻佢先。然後就開火，記住開細火，唔好煮到佢滾，亦都唔好煮燶佢。咁一邊煮就一邊攪，亦都可以 check 下啲溫度，煮到佢大約係65到70度之間呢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慢慢攪下佢呢，就會開始結噶啦。咁但係仍然都係要不停咁攪佢。而家咁樣未得嘅。咁又再搞多一陣間呢，又開始又再結啲啦，再度一度啲溫度。嗱，佢唔會即刻跌晒落去呢，咁就已經係接近噶啦。咁可以熄火，再度一度。嗱，而家66度，啱數啦。咁呢一兜糊狀嘅呢，就係湯種啦，攤凍佢先，攤凍先可以用噶。咁我只係需要200g啫，咁所以我就攞200g出嚟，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煮完真係得返200g左右喎。咁而家就攤凍佢先啦。湯種攤凍咗啦，咁跟住就開始用 Kitchen Machine 去攪啲材料咯噃，將啲湯種同埋啲牛奶倒埋落去啲麵粉度，就用慢速去猜佢。雞蛋同埋1隻蛋白都落埋落去，用慢速打佢15分鐘。與此同時用微波爐溶咗20g 嘅冇鹽牛油，再加10g 嘅煮食油。咁喺15分鐘之後就將呢啲油倒埋落去，大約猜多5至10分鐘，直至到啲油同麵團完全混和晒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可以攞個麵團出嚟啦。呢個麵團相當濕噶喎，如果用呢個湯種嘅做法，喺做嘢台面噴少少油，用個 scraper 刮咗個麵團出嚟。正如頭先所講，個麵團都頗濕噶。然後就將呢個麵團變成一個波波嘅形狀，滾成一個球形。滾成咗球形之後就擺返落頭先嗰個盤裏邊，冚住佢，就 first proof， 大約都係要2個鐘左右，直至到佢 double in size 啦。盡量滾出一個乾嘅面出嚟啊！擺返落個盤度，冚住佢 first proof。2小時後望一望，漲到上頂啦 ，OK 啦，撒少少粉喺個麵團上邊，亦都撒少少粉喺做嘢嘅台面。我會做2個方包嘅，咁呢個麵團呢，即係我要分2份啦。咁但係每一個方包呢，我又會將佢分成3細份嘅喎。咁所以呢個麵團呢，我就要總共分佢做6份啦。首先稱一稱呢個麵團嘅總重量先，然後就除6啦，分做6份。
好，6份就搞掂啦。然後每一份細細份嘅呢，亦都將佢變成一個波波形。如果黐嘅，咪撒少少粉咯。亦都可以用個 scraper 咧，用呢一個咁嘅方法咧，去令到佢成為一個球形嘅喎。咁樣咧係會做得再靚啲，亦都咧令到嗰個表面嗰個光面咧更加就順暢嘅、光滑嘅。6件搞掂。冚住佢，等佢鬆弛返15分鐘。我將會用2個呢啲咁樣嘅方包嘅 tray 嘅，每一個咧係450 gram 嘅。15分鐘之後啦，而家可以做 final shaping。每一個麵團咧就將佢光面向上壓扁佢，然後反翻轉佢。如果黐嘅就揾 scraper 刮一刮佢啦。跟住慢慢將佢滾成咗一個小香腸咁嘅形狀，搞掂咗再放埋一邊先，逐件整，俾佢鬆弛一下。咁而家整第2件，又係將佢變成一個小香腸嘅形狀啦。如是者咁樣做晒6件，6件搞掂之後就攞返第1件出嚟，咁你休息咗一陣間啊嘛，光面向上，盡量撳平少少，然之後又再將佢推長佢，推長咗之後反返轉佢。由上而下慢慢滾動，嗱，做到咁樣一個卷就 OK 啦。如果好黐嘅，咪撒少少粉喺個面啦。咁嘅方法擺落個 tray 度，一個 tray 就擺3件。咁而家做第2件。第2件又搞掂啦，好，6件都搞掂晒，擺晒落個 tray 度啦，冚住佢 second proof。second proof 咗2小時，可以搽啲蛋漿。我嘅蛋漿呢就係有2羹鮮奶，1隻蛋黃。見佢升到呢有8分滿個 tray 呢，咁就差不多啦，8到9成咁啦，咁就 OK 啦。輕輕手將啲蛋漿搽上去。半小時前呢，我已經開始 preheat我嘅焗爐去到180度攝氏噶啦，咁係用 fan mode 嘅，即係開埋個熱風扇嘅。咁如果你冇 fan mode 嘅，冇熱風扇嘅，咁咪可以略調校高少少啦。180度攝氏焗半小時，搞掂出爐，哇！啲顏色非常嘅靚仔喎，脫模。好順暢出咗嚟啦，
睇埋另一個先，一樣咁靚。拎上手啲感覺好鬆，聽下啲聲更加肯定啦，裏面應該就相當之鬆軟。而家就好熱嘅，咁啊攤凍佢先啦。今次我整呢隻湯種嘅牛奶方包呢，用嘅湯種呢就係用1份麵粉5份水，就然之後呢慢火去煮佢，煮到大約60零度呢，嗰啲麵粉就變成咗一個糊狀咁樣嘅湯種。有個講法，呢一種湯種呢就唔係日本湯種嚟嘅，呢一種湯種呢就係中國嘅喎。咁我其實我唔係好知啊。有另外一隻咧叫 Yoden 嗰隻呢就係日本嘅，嗰隻呢就係用滾水去渌熟一啲麵粉，比例係1比1嘅。咁嗰個亦都係有另外一種嘅湯種方法。呢啲都係我聽翻嚟嘅啫，所以我都唔知道歷史係點。嗰隻就話日本嘅，呢隻呢就係中國嘅。今次我就用呢一個咁啊做出嚟呢，睇落個效果相當唔錯噃。首先個包而家感覺非常軟熟，亦都升得好高，好靚，顏色好正。下一次我會整一次就係用 Yoden 嘅方法啦，比較一下，即係嗰個就會係1比1，一份水1份麵粉就會係滾水去渌熟啲麵粉，就唔煮嘅。咁呢一個湯種呢，佢嗰個麵粉嘅份量好少啫，我只係用咗50 gram， 另外就250 gram 水去煮佢，蒸發咗部分水啦，所以我只係用200 gram 嗰劈糊狀嘅物體。咁麵團呢，就500 gram 嘅麵粉就變成2個。咁如果用另外 Yoden 日本嗰個做法呢，佢個麵粉個即係嗰個要做渌熟麵粉個 Yoden 嗰嚿嘢呢，就同總麵團呢嘅比例就會係相對係細啲嘅。咁我下次做先再講嗰個咯。咁呢一個我都覺得好似幾正喎，幾成功喎。咁啊可以睇睇啦。咁而家當然啊要撕開嚟睇啦，撕開睇下咩樣啦。相當鬆軟，係啊，一撕一撕，好味。撕出嚟哇，真係好軟喎，非常正。加入咗呢個湯種做出嚟嘅麵包，果然係真係好柔軟，非常之鬆軟，攞落去嘅都好鬆軟。咁而家撕出嚟就更加感覺到佢鬆軟啦。組織你睇下啲，係非常之平均嘅，由頂到底都係軟綿綿嘅。亦都切一片嚟睇睇啦，切咧就要咁樣切啦。哇，都唔易切喎，因為好軟啊，係要慢慢拖。切開咧都係勁鬆軟啊！咁呢個絲就直情見到絲絲啦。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，好正，非常好味。相當鬆軟，好味。咁係啦，一於下一次我就試下用嗰個日本式嗰個方式啦，即係用熱水渌熟啲麵粉，咁啊比較到時睇下邊個正啲啦。呢個麻煩少少啦，因為要煮一煮個湯種啊嘛，嗰隻就唔使就咁溝。不過嗰個又攤凍佢啦，因為滾水開咗嗰個湯嗰個種之後，其實係好熱噶嘛，咁啊唔可以即刻落嚟整麵包。呢一個其實煮完咗都要攤嘅，不過就快啲咯，因為煮到60零度啫嘛，好好味。好啦，我繼續食麵包啦，拜拜。